全北美最大嘅天主教教堂，竟然同加拿大著名女歌手 Celine Dion 呢拉上關係。而1994年呢位著名嘅女歌手呢，亦都曾經喺呢個教堂裏邊呢就舉行過婚禮㗎。日頭同夜晚咧係兩個唔同嘅感覺咯。聖母聖殿嘅大堂。I could feel it in my bones. 我哋嚟到呢一間餐廳，就洋葱湯啦 ，snail 啊 ，four cheese， 呢個就牛撻啦。係啦。哇，個乜數嚟咗啦！夜晚黑嘅感覺咧又有少少唔同。進教之佑聖母小堂，棵樹喺埲牆上面幾靚喎呢個。呢一個咧就叫做波斯可斯廣場。只不過我飛到上半空之後，發現咗手提電話突然之間冇電，唔通今次嘅無人機冇咗跌落海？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 Montreal， 咁啊經歷咗好多嘢啦。咁啊頭先仲要揩花咗架車，真係大鑊，唔知點賠添。依家係租嘅車，都唔知臨尾要賠幾多錢。不過就盡量唔好影響心情啦嚇。一陣咧，我哋咧係有機會入到去嘅。咁本身咧，我哋係 book 咗6點鐘，但係佢就話俾我哋咧8點鐘再入過去，就話喂唔得，我哋頭先撞咗架車。嗱，咁呢度咧都可以俾翻少少資料大家嘅。咁啊呢座咧就係巴黎聖母院稱嘅子母堂嚟嘅，亦都稱為咧小巴黎聖母院。同時咧亦都係全北美最大嘅天主教教堂嚟嘅。首次興建嗰陣時咧係1672年，哇！計一計幾多？幾百年啊！除咗咧可以入去睇呢個聖母聖殿之外咧，夜晚黑咧6點鐘至到8點鐘咧係會有一個叫做燈光匯演咁啊，當然要俾錢嘅。咁啊，我哋如果成家人過嚟咧，大概你網上買咧就20蚊左右啦。個名字咧就叫做 The Aura。如果大家嚟到 Montreal 啦，我自己覺得啊，都係幾新奇有趣嘅嘢嚟嘅。夜晚見到啲街道都係唔同晒啊！哇，好鬼靚啊！呢度就係軍器廣場。估唔到喎！梗係啦，8點鐘 show， 7點半就要到。正常嘅，正常嘅。頭先我哋仲話趕翻嚟咧，諗住喺附近泊車就算。係。其實都趕唔切㗎。其實啲街道都好難泊，又好難揾。喂，冇辦法啊！你知道喎，呢啲地方係全部啲舊城區嚟㗎嘛。真係。即係 Old Town。好難。咁多年前起落嘅嘢，冇咁多車啦，馬車係有啊，係咪？咁亦都冇諗過，喂，喺個地牢下邊啊，整個停車場。頭先我哋入去泊車幾辛苦啊，真係。3個位都泊唔到啊！今日揀緊酒店，我哋都幾舒服㗎啦，算係。同埋我發覺呢度咧，比我上次仲有人情味。我成日覺得法國人即係佢哋都好自傲㗎嘛。係。但係咧，暫時而家俾我感覺個個都好 nice 啊，個個都好好啊。係咯。睇下可唔可以真係可以入到去先講。聖母聖殿呢，竟然同加拿大著名女歌手 Celine Dion 呢拉上關係。Celine Dion 最出名呢，為人熟悉嘅就係《鐵達尼號》嘅主題曲啦。另外，佢喺1988年呢就已經攞呢個歐洲歌唱大賽冠軍啦，5次格林美獎，12次世界音樂獎，7次美國音樂獎。而1994年呢位著名嘅女歌手呢，亦都曾經喺呢個教堂裏邊呢就舉行過婚禮㗎。
平時呢個聖母聖殿咧，日頭咧係有一個入場費，夜晚呢個 show 咧就係另一個入場費嚟嘅。咁但係夜晚黑咧，佢就閂咗門之後咧，裏邊啲嘢係睇唔到乜滯嘅，除咗佢自己打咗燈嗰啲。咁所以咧，日頭同夜晚咧係兩個唔同嘅感覺咯。睇下大家中意邊樣嘢咧，咁自己到時嚟到咧就自己選擇咯。係好 nice， 好有人情味啊嘛，俾我哋入去。仲問我哋係咪 Cantonese？ 好啦，而家入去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入到嚟聖母聖殿嘅大堂。I could feel it in my bones. There was something going on that shut down, hanging around, got old.呢啲石春路咧都過百年㗎啦已經。Q 彈得好快啊！趕住去食飯我哋，到餐廳啦我哋。睇下仲揾唔揾到位先我哋，因為其實我哋今日係遲到嘅，真係唔好意思。而家我哋嚟到呢一間餐廳，呢間係食新穎法國菜嘅。我都唔好意思啊，我哋今日係真係有啲趕，同埋有好多甩碌嘢，冇辦法啦。好，再大家少少時間俾翻個 update 大家先。嗱，小弟嘅自家品牌港茶系列咧，有港式奶茶、港式檸茶、果 T 同埋梅 T 咧，嗱而家重新上市啦。我知道聖誕節期間咧實在太受歡迎，多謝大家支持先。我已經斷貨咗成個月啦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去到農曆新年前咧，我哋盡量咁趕起咗一批貨。咁今日1月26號晚上6點鐘咧，大家就可以去到 conti.ca 咧。就可以選購到噶啦，仲有農曆新年優惠，大家只需要去到 conti.ca 選購足夠嘅金額咧，加拿大全國免運費。好啦，唔阻大家睇片，繼續去片。嗱，呢個就係洋葱湯啦，呢個 snail 啊。Four cheese 4種 cheese， 呢個就牛撻撻啦。係啦。哇！喺酒店下邊嘅啫，就叫做 Modifie， 一間係新派嘅法國菜，即係比較新派啲，因為其實亦都係好似酒吧咁啦，係咪？今日我哋嗌咗啲咩咧？當然就梗係要有洋葱湯啦，法國餐係咪先？跟住又有芝士啦，跟住有 snail， 即係法國蝸牛啦、牛撻撻啦。其實我哋仲有嗌咗 mussels 同埋呢個 calamari 嘅，係啦。Poutine 咧就聽日落到去 Montreal 好多嘢食嗰條街嗰度咧，咁先至再同大家分享。想試下。咁而家我哋就試下啦，今日。Thank you so much。呢啲洋葱湯有麵包喺上邊之餘，其實係好多芝士嘅。有埋麵包嘅咩？應該就係啦。哇！好香濃嘅洋葱味，我好中意洋葱湯，我想講。法國餐一定要飲洋葱湯。講埋嚟先。有啲餐廳係做到咧有酥皮啦，或者冇酥皮嘅話咧，焗到係漏出嚟咁樣咯，好有型咯。跟住我食個比較美式少少嘅先好嘛，就係 calamari。calamari 而家係好穩陣啦。點咧？喂，牛撻撻正啊！我好驚咧，會好腥嘅喎。唔緊要啊。好大嚿喎！牛撻撻，好誇張啊！試下先呢個包。好日式，好吞拿魚咁嘅感覺，一啲腥味都冇。冇啫，因為佢撈咗 wasabi 啦、洋葱、辣辣地、芝士，咩好味啊！跟住就嚟到發覺，哇！好多料喎，俾芝士冚住晒咯，已經係。無線咪嗰啲電咧都俾我用晒啦，唯有咧就換咗支毛毛咪。哇！個 muscle 嚟咗啦，muscle，係咪好正啊？
最中意嘅，不過已經有啲縮水喎。個味啊，梗係好好啦，白汁洋葱、白酒配 fries 有少少奇怪啊。我哋落到去 Quebec 咧，再食啲正宗啲嘅。夜晚黑嘅 Old Town 究竟係點咧？好似蘭桂坊咁，同埋個個都着靚靚。夜晚黑嘅感覺咧又有少少唔同。係啊，我哋呢度落去海皮要望下。Montreal 嘅摩天輪就喺呢一邊啦。好靚喎，手機影出嚟原來。嗱，而家呢度咧就係叫做阿克卡地亞廣場，咁側邊咧就會有好多餐廳啦，其實 DQ 都喺呢度都有。另外呢邊咧有啲酒店仔，其實係 motel 咁樣啦。嗱，呢邊有啲 shop 仔嘅，咁跟住落去咧就係 Old Port 舊港區啦。以前咧呢度咧就係啲皮毛做生意嘅，即係講緊幾百年前啊，兵家必爭之地。我應承咗啲觀眾係要買明信片去送俾佢哋嘅。好靚啊！哇！呢張都靚喎。其實我自己影可能會仲靚喎，會唔會啊？人咧，我自己影會唔會仲靚啊？但我曬唔切啊嘛。Quebec 嘅車牌。夜晚嘅卡地亞廣場，特登射咗棵樹喺埲牆上面，幾靚喎呢個。呢一個咧就叫做波斯可斯廣場。日頭咧就會有好多小店咧就喺裏邊嘅，咁而家夜晚黑咧就當然入唔到去啦。呢度可以偷影少少俾大家望下嘅，其實就係咁嘅。今日就晏咗嚟啊，冇辦法啦。咁呢個波斯可斯廣場咧就係裏邊係賣一啲小手工藝啊嘅小商店咁樣。當然而家夜晚你未必望得好清楚啦，不過呢個咧係一個新文藝復興建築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夜晚都有夜晚嘅靚啊！見到我後邊呢度有一個 church 啦，呢個呢就係叫做進教之佑聖母小堂，1771年呢已經建成㗎啦。夜晚黑呢個感覺係非常之唔同喎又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咗呢個舊港區。其實應該咧由呢邊可以行到落去嘅，你呢度可以玩 zip line 咯，上面呢個台。係啊，咁後邊呢就係摩天輪啦。喺呢邊呢就係呢個進教之佑聖母小堂啦，隔離呢就係波斯可斯廣場。有機會大家可以過嚟行下，其實呢邊呢係銀色嘅頂嚟嘅。11點鐘仍然仲有人玩緊嘅喎，係咪真係有人嘅咧？係啊，影到上去上面，我睇唔到裏邊喎。嗱，喺呢邊呢都係有啲小店，不過呢以我知就好似禮拜6日先至開嘅喎，呢度多啲遊客。不過而家唔係喎，呢個鐘數都仲咁多遊客嘅呢嚇。好犀利喎！真係。當晚呢，我準備咗要無人機，係諗住咧飛上天去睇下 Montreal 嘅夜景究竟有幾靚嘅。大家見到呢個 building 銀色嘅頂配合埋紅色嘅燈光，呢一個呢就係波斯可斯市場啦。大家見到呢個景就係阿克卡地亞廣場啦。只不過我飛到上半空之後，發現咗手提電話突然之間冇電，我嘅無人機不由自主自己飛啊！但係咧正正喺呢個海嘅中間上空，我非常之擔心，唔通今次嘅無人機冇咗跌落海？大家見到呢個畫面係我完全控制唔到嘅狀態之下，自己飛行中。最好彩嘅就係佢突然之間飛翻去草地嘅中央，如果唔係真係要落水揾啊！揾得翻佢啊，簡直超級好彩啊！Montreal 真係一個大城市喎，真係感受到。一嚟到嘅就哇，全部高樓大廈。大城市嘅分別咯。While I pick up the pieces, turning things around.
同大家講聲恭喜發財！今日2024年1月26號夜晚6點鐘咧，所有貨品重新上市，咁啊大家記得咧去到 Conti.ca 揾翻屬於你嗰杯茶。